我今次首歌其實最主要係想講生日呢一件事啦。其實都幾突然嘅，係因為 Edward 抌咗一堆 demo 俾我，我無意中發現咗呢一首歌。咁我有一日跑步嘅時候就臨近2月嘅時候就好似已經有 fans 講我生日呢樣嘢，咁我就覺得不如趁呢個機會講翻我自己生日嘅嘢都幾好，因為我覺得好似一直以嚟我嘅生日都有好多人去慶祝，係啊。當然我好開心 fans 幫我做呢啲啊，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好似我嘅生日已經變咗係一個令好多人好開心嘅一件事。我諗翻我以前我生日嘅時候係冇乜人幫我慶祝，因為以前冇乜 friend，直到出咗道之後先正式話有好多好多 fans 朋友們幫我慶祝生日。咁我都會諗起會唔會呢個城市入邊有一啲人因為各種嘅事項去忘記咗佢哋嘅生日，或者唔得閒去慶祝。咁所以我都好想嗰啲人一齊感受到生日呢個氣氛。始終都覺得我唔想我淨係好似所有人為我一個人而開心。做呢一行就係好想分享好多嘅快樂俾人哋。咁承接翻呢一首歌，又有陳詠謙老師幫我寫詞，佢都加咗一啲自己嘅諗法去。即係佢話我嘅生日某種程度都令每一個支持我嘅人有一種重生嘅感覺。所以呢首歌我覺得意義都好重大。同埋今次拍攝嘅地點又係喺銅鑼灣。除咗某一年我喺銅鑼灣串過一次，咁但係我始終冇好似好正式地喺銅鑼灣同大家一齊慶祝一個生日咁樣。咁可能藉住呢個 MV 好想有一個咁樣嘅記錄。係咁，我入行以嚟咧，好少做 challenge 嘅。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做 challenge 已經係蒙着嘴嘅事情啦。嗰一年做呢首歌嘅時候，就都係 Fat Boy 幫我排啦。今時今日又揾翻 Fat Boy，又有承接翻呢一個蒙着嘴嘅感覺。喺呢個排舞入邊啊嘛，Fat Boy 好有心思啊，獨具慧眼啦，佢可以去用呢個蠟燭呢個 idea 去包裝成件事情，我覺得係非常之厲害。今次都榮幸可以揾到佢同 Win Win 可以今次幫我。咁今次呢個 MV 嘅諗法咧，都係想講翻我，即係其中有一個小朋友亦都係預住我細個啦。即係我細個生日係的確好似冇乜生日嘅印象嘅，咁所以今次 MV 都有一啲類似嘅情節，就係細個嘅嗰個大家見到嘅小姜姜，佢一個人吹蠟燭，但係吹唔到咁樣。咁我希望陪翻細個嘅自己。咁入邊亦都有唔同嘅人去，因為各種原因慶祝唔到個生日咯。係啊，咁但係我都希望最後拉埋佢哋去銅鑼灣一齊慶祝。